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久違咁玩一下咪卡。不過之前可能冇咗，而家開新盤，一個人等一陣，冇有啊，有開局重樓，有先，有先，跟住畫用三嚿、四嚿、五嚿，咁就台屋咯。沉船，叻仔，有啦，沉船啦，接過去。運氣夠好，開局沉船。控制唔到，糖咗，糖要變糖。整佢好快。過去先。我簡直天才。好似米卡其實都係第一次叫沉船，真沉船真係唔係開創造，唔係開創造嘅件事，好似有啲肉。睇下先，仲有冇㗎？使唔使睇下先啊？咁少嘢就沉船就得。有快，走走。點做？點解全套寫住？嗰級幾時有比較雲清咗會冇咁嘅嘢㗎？係之前我都冇。
開始我分別後分。呢度就係條河，我喺呢邊。多幾嚿肉，夜晚住火柴屋算，或者話木餃就係木豆腐嚟嘅定係腐？我先有冇選咗？都係平原。係咪平原嚟？真係冇事情做。之前好似冇。你落都冇用。哇！天然嘅拆石機，係天然拆石機啊！哎唷，天然拆石機，哇！天然，操！原來有啲咁嘅嘢㗎，呢個運氣可以喺度安家咯。但係我地圖顯示唔到呢度。呢個嘢幾好用喺度，呢個上上唔到去，頂啊！好啊，空間設計。教你一個小技巧，就係冇光嗰時可以
主要。OK，非常奇妙。哇，是的地方。哎，點咁快？有攤原來。站在 TV 遠在眼前，頭先睇佢唔到。謝謝。咁就冇上啦。咁整埋啲舊藥咁我就想整咩？啊，火把。咁真係定唔玩？下期應該就如冇之外就會揾個藏寶圖，跟住之後嘅嘢之後先算。好，大家想睇多啲片就subscribe訂閱加點讚，拜拜。